Hey， Dixon， 今日咧想拍翻條片俾翻睇我露營片嘅觀眾啦，就係究竟有啲咩露營用品都適合可以拎去移民嘅呢？咁當然你未必一定係需要攞移民嘅。露營用品有咁多樣，有邊啲嘢係比較值得大家去投資落去呢？可能係比較襟用啲、比較多用途嘅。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幾樣我自己帶咗嚟多倫多嘅露營用品啦。好啦，第一樣露營用品呢，就係呢個睡袋同埋露營地蓆啦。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呢度算係兩樣 item 啦。咁點解要帶睡袋地蓆嚟呢？其實就因為加拿大呢邊好多時候租屋呢啲樓都係一隻叫做 unfurnished 嘅，完全係乜嘢家私都冇，淨係得4埲牆嘅啫。如果你想要張床嘅話呢，你係要自己買嘅。所以變咗一開始起租嗰幾日呢，你係乜嘢都冇，咁你瞓邊度呢？當然你可以話，其實而家家私咁方便，咁你都可以去買啦，即刻買完 ship 過嚟咪得咯。少年你太年輕了。呢邊其實唔止淨係而家家私啦，好多家私鋪頭都冇晒貨，因為疫情嘅原因，可能係廠做唔切，可能係冇運輸工人，或者個運輸費非常之成本非常之高，種種原因都可能令到一啲家私鋪呢係冇晒貨嘅。咁啊死啦！如果你嚟到嗰段時間係冇晒貨嘅話，真係瞓地下噶咯喎。咁雖然你話即係帶個地蓆嚟，咁你都嚴格嚟講都係叫瞓地下嘅，但係起碼即係有個地蓆啊嘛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 Limit Double V 嘅雙人地蓆，吹氣地蓆嚟嘅。pack 埋嘅時候呢，就係咁細包，但係其實如果你睇我嘅片，你都會知道我住親嘅地方呢，其實都係 fully furnished 嘅。咁你話有晒床有晒剩，咁咪即係冇用過呢個咯？唔係，因為張床呢係會污糟噶嘛，你唔知之前有幾多手瞓過噶嘛。而且 exactly 呢張床呢，當時我入嚟嘅時候都係滿布灰塵啦，可以話，或者有啲其他毛髮咁喺上面啦，所以一開頭喺未有時間買到而家呢張新嘅床單之前呢，都係開咗呢個地蓆嚟墊住瞓嘅。睡袋亦都同樣道理咧，呢邊屋主都有 provide 個被嘅，但係嗰張被就可能我自己都比較注重呢啲衞生嘢啦，所以我當時咧係冇用到張被嘅，咁就攤開個睡袋當住被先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可能你見到呢個枕頭袋點解係唔同色嘅咧？就係因為當時我自己咧都帶埋枕頭袋過嚟，咁所有嘢就算即係唔係咁乾淨嘅話咧，起碼我自己都有一個 backup 可以佔住晒所有嘢咯。睡袋方面咧，我建議大家就算平時喺香港露營咧，都可以揀翻一啲羽絨睡袋，或者係0度嘅睡袋。可能你會覺得喺香港使咩0度睡袋好似好誇張咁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好誇張。好似前排咁啦，我知道香港都幾凍啦，同埋上到山上邊咧冇遮冇擋都幾大風。同埋一樣嘢就係0度嘅睡袋唔係你0度先至用噶嘛，你係可能10零度嘅時候你先笠個0度嘅睡袋，咁你先會舒服。如果唔係你0度用0度嘅睡袋咧，就可能係即係啱啱好。第三樣 item 咧就係因為頭先呢個吹氣地蓆，所以要帶嘅就係咧。你既然要吹氣嘅話，你就要一個吹風機啊！咁我都帶埋嚟嘅，因為如果唔係，大佬唔通人手吹地蓆咩？呢個叫做唔知睇唔睇到，叫 Flexitail 嘅牌子。吹風機咧都有好多嘅款啊！我買咗呢隻，佢標榜係比較大電啦，用得耐。喂，我講過嘅 item 咧，我喺下邊 description 都會擺啲 link 咧。如果我揾得到相關產品嘅 link 嘅話，中意可以睇下。咁仲有另一樣咧，就係我都帶埋嚟，其實又唔係真係好 recommend 嘅，但係呢個頭燈。我唔知我帶嚟做乜，但係我驚唔知呢度打風嘅時候停電咁點算，咁起碼都有個，但係冇用過呢個，所以都唔係好算 recommendation。翻返嚟呢邊先。咁之後第四定第5樣咧，時間啦。總之下一樣 item 咧就係露營嘅水杯。嗱，呢個牌子就非常之出名啦，大家都知道晒，又輕又硬淨，又裝乜都得。咁啊，何不唔帶埋嚟到呢邊，起碼唔使買個新水杯先啦。咁我咧就除咗 Snow Peak 呢個 Titanium 嘅杯之外咧，仲有好多一個，呢個係佢話係 enamel 嘅質料，即係珐琅質做嘅水杯，細啲。咁呢個450 ml 嘛，咁呢個好似係240 ml。咁我真係攞嚟飲咖啡。同埋佢最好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呢一個手柄咧係可以拆出嚟嘅。咁呢邊係磁石咁樣，佢你中意就吸住佢啦。咁如果你有幾個就可以咁搭埋佢，就咁揸住又得。你中意咧飲咖啡又得，推上去就 lock 實咗啦。呢個係 Made in Japan，咁我覺得都幾靚啦，攞嚟飲咖啡好好咯，即係好似正，即係除咗 Snow Peak 以外嘅多一個選擇。好啦，咁除咗水杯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要帶嚟嘅咧，就係餐具啊！我咧就帶咗呢把，咁呢把咧係一個法國牌子嚟嘅 Opener， 佢咧係可以摺埋，咁你就唔使即係吉晒出嚟啦，亦都有個安全扣嘅位可以俾你扣住 lock 死佢。咁當然仲有露營嘅叉啊羹嗰啲，咁但係咧我就竟然係執嘢嘅時候執漏咗，我擺咗台面就唔記得攞咯。咁所以我最後咧就要買一啲啲 Dollar Shop 度買一啲叉啊羹咁樣嘅。咁呢邊買餐具有個問題咧，就係
一買咧係要一 set 咁買嘅，即係20隻或者24隻。咁我自己一個人又冇可能用到24隻嘅，因為喺 Dollar Shop 買嗰啲餐具就好似個質料冇咁好。咁當然都有啲高級嘅，即係睇你自己 budget可以使幾多錢啦。如果你本身已經可能有一 set Titanium 嘅餐具，咁就 why not 咧？係咪？我洗埋個碗先。咁碗咧，我就覺得大家唔需要帶過嚟，因為露營嗰啲碗都比較細隻，翻到嚟屋企就可能需要啲大隻嘅碗啊、碟啊，裝住啲意粉或者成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個餐具系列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咧，就係咧咖啡用品啦。咁咧我自己就係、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呢個模嘅，好似或者如果大家中意日本製嘅話咧，我都擺翻喺 link 下邊有一個係我都睇啱嘅。咁呢個就係咖啡模啦，然後我自己不嬲都用開嘅 AeroPress 啦，一個比較方便嘅露營沖咖啡嘢啦，佢成日都係膠做，咁就亦都非常之輕，啱去露營。咁你見到佢呢度寫住1、2、3、4咧，咁就係即係你沖個杯 size 有，咁通常都係4嘅一杯。點解咖啡用品咁緊要，一定要帶過嚟咧？尤其是如果你係嚟加拿大嚟 Toronto 嘅話，因為咧呢邊有間好出名嘅咖啡廠啊，就係Hatch Coffee 啊，咁呢間咖啡店咧或者咖啡廠咧，佢都自己炒埋豆嘅，亦都出好多豆。我係嚟到呢邊咧，先知道原來佢個總部係喺 Toronto，喺 Markham 嗰啲位。咁個咖啡豆有咩出名咧？就係多係唔同嘅口味啦，佢自己會炒豆，同埋咧我自己覺得都算係平嘅。你睇下自己買咗幾多？即係2包，頭先樓下仲有1包。香港嘅 coffee shop 好似都少用 Hatch 嘅豆，每包就係300 gram，價錢亦都即係睇你揀咩豆啦。咁其實都唔算貴啫，因為好多時候香港都我諗你買200 gram 其實都幾貴，即係可能200零300蚊。咁但係通常香港都係100 gram 或者140 gram， 睇你啦，睇你揀買咩。我自己覺得可能即係因為買咗大包啲，所以相對嘅價錢都係抵嘅。有中意咖啡嘅朋友咧，就記得留意下 Hatch 呢個咖啡品牌。仲有一樣咧，其實都唔係好 specific 係露營用品嘅，但係佢就係一個露營品牌啦。韓國嘅 Minimal Work，我帶咗佢呢個少少嘅斜孭袋仔嚟，咁啊有都係其實裝少少嘢啫。呢個一個大嘅，出邊有網網袋，跟住呢度有個細嘅袋仔咁樣咯，兩個都幾方便啦。喺香港都有孭開。通常咧露營咧，即係擺低咗個大袋之後，咁但係你就會即係孭翻個細嘅斜孭袋，可能將啲工具啊 pack 晒喺度，咁一個幾方便嘅袋仔咯。咁你行嚟行去啲嘢都會更新，又唔使放喺褲袋啊，或者有時急救包都會放喺度。啊！我竟然漏咗我個露營袋啊！呢個係我成日孭嘅一個輕身啲 ultralight 嘅露營袋，我就冇帶我原本嗰個大背囊過嚟，就帶咗呢個輕少少嘅背囊仔啦。佢通常都係承重 maximum 12 kg， 咁如果需要一個大嘅背囊，有1日嘅 day trip， 咁可能都會用佢咯。佢就係 Hankook 呢個品牌，係台灣牌子嚟嘅。有時候我買餸都用佢，係即係少少嘢咯，即係1-2件咯，就唔好，真係好少嘢嘅時候就孭呢個啦。咁咧呢個 list 入邊就有啲大 item， 有啲細 item。咁其實唔係一定話貨移民用嘅，咁即係純粹係移民咧，我會覺得我會 pack 呢啲嘢走咯。當然有好多 item 都冇辦法帶走啦，例如啲台凳咁樣，可能對於移民嚟講就唔係最迫切需要第一轉運過嚟。咁我之後都會可能即係 ship 埋其他露營嘢過嚟啦。我知道前排香港都好多人去露營，即係唔好計呢排疫情啦。其實之後我 expect 露營都會 keep 住個 trend 喺度，因為大家都買晒 item 啦，咁而成個風氣都收落形成咗，多啲人接觸咗呢樣嘢。我覺得如果你係未買露營用品，或者你想 upgrade 一個好嘅，即係好似睡袋咁樣，因為一個睡袋其實都 last 到10零20年，未來咁長嘅時間內，我覺得其實一啲好嘅露營產品咧，其實係可以好多功能，其他時候都用得到，唔同地方都會用得到。希望本身有去開露營嘅朋友仔睇完呢條片就會中意啦，咁啊即係知道邊啲嘢係可以 invest 多少少落去。新裝我 channel 嘅朋友仔咧，咁嚟緊下一條片應該都會講翻多少少關於加拿大當地生活嘅嘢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我係 Tiksan，拜拜。